填詞人林寶既然喺度，咁冇理由唔揾你上嚟。啊，從你嘅角度又講多少少啊，俾你掌聲林寶，亦都係挖到入心嘅填詞人。Hello， 林寶你好。嗱，頭先我見咧。Casey 佢 get 你嗰份詞咧 get 得好重啊！係啊，其實我冇咩嘢補充嘅。係啊，但係咧有一樣嘢咧，佢哋係講唔到嘅，即係從你嘅角度，你點睇今日嘅 Honey Bunch 或者頭先，你點樣畫到入心啊？即係佢哋點樣畫入你個心啊？你當初要寫呢一份詞俾佢嘅時候，你個腦又係諗緊啲咩嘅？唔係咁，我首先覺得即係首歌啲歌詞其實好密嘅，咁啊頭先佢講嘢咁流暢啦，我相信。都幾滑㗎，係啊，所以即係都可以就咁畫晒佢出嚟，咁所以我都幾放心咁寫。有一樣嘢比較得意嘅咧，就係因為同阿 Ronald 做咁啊，我覺得我自己個印象最深就係、其實呢首歌入邊咧有好多文字上嘅細位嘅。咁細位啊，會大家喺度傾下去到嗰啲位，但係因為咧你一首咁密又一半英文一半中文嘅歌咧，有時係要唱到出嚟先知。咁喺嗰陣時咧，我就發覺有一個共通點就係阿 Ronald 好着重聲音，即係嗰粒字嘅聲音係點樣。咁呢樣嘢又同我自己寫歌詞又好着重個聲音係點。咁最終出嚟聽到佢哋唱，我就覺得哇！佢哋都個 delivery 都真係幾好喎，即係個個都識唱歌喎，即係同埋即係嗰個即係其實嗰種暗地裏有少少即係滑到入心呢件事係暗地裏有少少輕佻嘅，咁但係佢哋個即係都唱到晒嗰種語氣出嚟，我嗰種掌握啊，嗰個情緒啊，好好啊！嗱，可以喺度率先同大家講啊，呢一首歌咧係 Honey Punch 嘅第2首派台，而佢哋係準備咗一個 Honey 版，再滑啲，再 sweet 啲，亦都好啱聖誕節聽，係準備公開俾大家。聽下院長講咧，阿 Ron 落成講整緊，佢係有噶嘛？ OK 㗎嘛，有㗎嘛。今朝仲做緊。係啦，仲有第2個 delivery 嘅，咁一場上到嚟，我哋同 Honey Bunch 影張相啊，請林寶。Thank you。呢一首歌咧就係林寶負責填詞嘅，咁啊到 Honey 版再派上台或者各大音樂平台聽到嘅時候咧，大家又多多支持，睇下 Honey Punch 嘅另一面係點啦。除咗有力度，佢哋 Honey 好 sweet 嘅一面，好配合聖誕嘅一面係點樣咧？即將會見到。而呢一首歌咧，亦都再次恭喜佢哋咧，係上架冇幾耐已經登上各大音樂榜單啦，或者係傳媒啦，包括我哋叱咤903嘅專業推介啦，仲有 RTHK 嘅中文歌曲龍虎榜同埋 TVB 勁歌金榜、超 Club 推介榜，全部都係登上咗㗎啦。Thank you， 多謝林寶。仲有大會攝影。多謝晒，大家再畫多啲，認真啲攆下嘅歌詞同埋佢哋嘅演繹啊 ！Thank you 林寶 ，Thank you so much。好啦，新歌嘅資料又知道啦。